拜月光，拜月明，年年拜月好高興。哇！我今日咧換歌話應聘中圍軍500個鄉親到志誠酒樓宴開50席，我哋個個幾高興係嘛？我哋拜月，同埋咧我哋侍應生日會，有500個鄉親係呢度咧。就係換光華嘅應聘，今日係幾代人，犀利即係要多謝佢哋應聘中圍軍嘅領導，叫我哋大家學團結，佢嘅環境非常好，大家好開心。我哋有靚靚姐，係嘛？都唔識講。好嘢！呢度係太燈迷嘅，高志喺度，佢太燈迷，佢攞得獎，啲大會，係啊！而家大會慶祝大會正式開始，由司儀阿芬介紹嚟，好嘅。而家酒會好似真係高潮啦！高粱收來祝賀你生日快樂，年年都有咁日，年歲都有咁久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我哋應聘外館對侍應嘅幾擔心。慶祝中秋，慶祝佢哋侍應生日，要好多禮物，要湊成人咧，好似係要啲臨時好似喎。音樂部睇出佢哋中國心，因為佢哋民族。